二種而家今日最多人揀嘅就係咩咧？文去私反咩嚟㗎？只限某一啲品種嘅啫，譬如你啦，係啊，你好留心聽，多謝你啊！你唔得咯你，我唔會俾你坐民航機嘅 ，sorry。under 8公斤咧就係可以坐民航機去，其實佢同你一齊㗎，即係咧擺腳底啫嘛。咁間唔中偷雞去廁所去耐啲咯，等佢出嚟咯。咁甚至乎韓國仲好添，韓國咧俾多少錢？3000好似韓國幾錢啊機票？商務5000零蚊坐商務，就成隻狗仔出咗嚟。咁當然佢如果係咁貴啦，你用塊布冚住佢啦。咁其實呢啲咪民航機去咯，私人飛機翻就俾半程嘅錢，就平好多啦，就唔使來回私人飛機。哎呀，睇下啦，哇 sponsor 完你哋一半咪好抵嗱，你見到啦8kg 以下，咁咧我哋去福岡6萬幾啫喎，大阪東京6萬幾，全部寫得好清楚㗎，所以咧民去私反係平好多。咁你哋要記住啦，你哋狗仔一定要個 size 要 under。好啦。